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嚟到海逸灣二期睇一個天台特色單位。呢個單位700尺，3房1套，仲會有埋個477席嘅天台。呢度擺張食飯台，呢度其實坐到6個人嘅，呢張伸縮台嚟嘅，拍翻埋就坐4個人。佢而家擺4張凳啫。呢邊照舊擺梳化，前面擺電視機，睇埋個廚房啦。700尺嚟講咧，呢個廚房都相當之夠用啦。一樣啦，3個明火爐，仲會有2個電磁爐，蒸個爐位喺下邊。發展商都好細心，做晒架俾你可以擺毛巾、擺埋手指。呢邊就係個雪櫃啦。睇埋姐姐房，雖然姐姐房冇洗手間啊，但係都夠擺1張床同埋擺個櫃俾姐姐擺嘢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Katie 咧，依家咧就會帶大家嚟睇下啲房噶咯喎。咁睇房之前咧，先望一望個洗手間先啦。發展商咧有晒裝修雲石嘅設計，而可以另外咧呢一邊就可以睇下第一間房。咁咧發展商呢家做呢個房咧，其實好實用噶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就算咧客房做到2張即張雙人床啦，然後擺到個衣櫃、擺到書台，都完全係夠位夠空間嘅。睇埋另一間房先。而另一間房咧，其實都係差不多 size 啦，都係可以擺到張雙人床、衣櫃同埋書台，而且咧佢樓底夠高啊，所以咧其實你做翻啲吊櫃咧，甚或你做一張碌架床啊，或者下邊做書台、上面做床咧，都完全係非常之夠空間嘅。咁而最後啦，睇埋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一樣啦，而且咧呢度咧佢個樓底夠高咧，變相嘅高層咧，其實望翻出去咧個景觀會開揚啲啦，同埋採光度高啲，變相你就唔會覺得好暗，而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衣櫃位，然後呢個叫化妝台啦，都擺到，咁啊女主人都完全唔會投訴呢個問題。最後睇埋個洗手間，你有冇奇怪點解間屋入邊冇樓梯上天台呢？等布丁而家帶你上去啦。個樓梯咧就會喺屋嘅出邊。咁點解會咁樣嘅設計呢？其實咁樣呢，間屋見使好多嘅，慳位好多噶。等我帶你上天台啦。呢度仲可以擺自己嘅嘢添，擺個櫃嘢可以。嚟布丁最中意嘅部分啦，就係個天台啦。個天台係超四方嘅，完全冇嗰啲卡卡尖尖三角位啊。呢度可以擺個 BBQ 爐，然之後擺張長嘅飯台，一家大細都可以上嚟燒嘢食啊。仲可以望到個小海景。如果你哋對呢個海逸灣二期700尺嘅特色單位有興趣，就快啲話俾布丁聽啦，得返1間嘅咋。